世界之大，無奇不有。恐怖熱線，阿咪胡海晴。凌晨2:09開始今晚嘅恐怖熱線。你好，我係阿咪。睇下天氣線下，本港地區今日嘅天氣預測，大致多雲，開始今晚嘅恐怖熱線。你好，我係阿咪。稍後有幾陣驟雨及雷暴，天氣炎熱。睇下天氣線下，本港地區今日嘅天氣預測，大致多雲嘅偏西風，時間有陽光。稍後有幾陣驟雨及雷暴，天氣炎熱。而家嘅室外氣溫係18至32度，吹輕微至和緩嘅偏西風。展望隨後數天多雲及有雷雨。而家嘅室外氣溫係29度，相對濕度80%。咁究竟一啲靈界嘅朋友係一定係害我哋啊，定係呢個星期咧我就聽到一出真人真事？咁究竟一啲靈界嘅朋友係一定係害我哋啊，定係其實都有其他狀況出現呢？咁喺好多年前呢，佢賣咗水。話說咧，有一個人咧，佢就係咁當時咧，佢就住喺紅磡區近住殯儀館嘅地方噶。咁喺好多年前啦，佢買咗水晶嗰度住間啦。好多時夜晚咧，佢就住喺紅磡區近住殯儀館嘅地方嘅聲音。咁佢發現咧喺間屋嗰度住都係不以為意。好多時咧夜晚瞓覺遊咧都會聽到啲喺度炒緊嘢食啊，或者煮嘢食，佢冇理到嘅聲音。但係後來咧，隔咗一段時間，佢經常聽到啦，以為家人一齊談及呢一件事，喺度炒緊嘢食啊，或者煮嘢食，佢冇理都聽到。而佢哋大家都，但係後來咧，隔咗一段時間，對方咁樣聽到咧，就同家人一齊咧談及呢一件事。點知原來佢嘅家人咧同樣都聽到，而佢哋大家都以為咧係對。所以當佢哋發現呢一件事嘅時候咧，就知道嗰啲聲音咧唔係嚟自佢哋自己屋企人。咁呢位朋友佢一路喺度諗啦，佢終於諗到一個原因，唔知啱唔啱佢當時，佢就喺度諗，可能有啲靈界嘅朋友喺佢屋企裏面。至於點解會夜晚嘅時候經常有啲廚房氣味嘅聲音呢？會唔會係呢一個靈界嘅朋友揾緊嘢食呢？於是咧，佢就跟住佢自己呢一個推論呢，由嗰一日開始，每晚呢，佢都會放一碗飯啊喺個廚房嗰度，就係諗住留俾靈界嗰朋友食，等佢唔使再炒嘢食。果然，當佢擺完碗飯之後，佢就再冇聽到嗰啲廚房嘅聲音。而自從佢開始擺飯呢，佢嘅生意就做到風生水起。亦都變得好好運，所以之後咧佢就發咗啦，所以就搬咗去第二度啦。雖然都係紅磡區，但係就係貴好多嘅地方。嗰間屋佢唔肯賣，因為佢認為係因為嗰個靈界朋友咧令到佢咁好彩嘅。於是佢一路丟空住嗰間屋，但係每一日佢食每一餐之後，佢都會留一啲飯餸，揾一個人送去呢間舊屋裏面，擺喺個廚房度。喺行內咧，其實好多朋友都知道呢一件事噶，而呢一個習慣咧，佢而家依然有繼續噶。好，請我今日3位嘉賓出現先，有殷發清師傅、盧發輝師傅同埋塔羅小公主 Selina， 3位好。你好，阿咪，大家好。師傅，你哋點睇頭先呢件事咧？如果你叫我睇就都係同靈界有關嘅啦，唔使講。咁但係咁樣會唔會係唔好咧？即係我哋好似養咗個靈界喺屋企，然後日日俾飯佢食，會唔會有少少類似好似養鬼仔咁啊？嗱，其實呢件事咧，如果我聽起上嚟咧，我會覺得有兩種睇法啦。一種就係你可以當係自己一個善德，即係等於人哋咧喺一啲廟宇或者喺啲屋企裏面整一個香爐，擺呢個天地父母，就係愛嚟俾一啲遊魂野鬼可以冇飯食啊，嗰啲可以受到一啲香火啦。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咧，你亦都可以話我當斬佢紙皮沙蟲啦，我咁樣做就起碼大家可以相安無事啦，或者可以庇佑我哋平安，即係唔會大家有啲乜嘢拗咁樣嘅。咁其實兩者睇你自己嘅心點樣去睇啦。咁當然啦，亦都講真，其實都話啦，多謝香爐多謝鬼。如果佢冇事冇幹，
佢唔搞你或者佢感恩嘅，咁當然係冇嘢啦。咁但係如果你咁樣長期咁樣去供奉，而如果嗰啲係一啲惡靈或者一啲貪得無厭嘅，咁萬一佢可能會騷擾你哋都唔出奇嘅。咁所以其實都矛盾嘅，佢嘅做法係其實佢應該係要去問一問一啲有認知嘅人，去應該教佢點樣做，會比較好啲咯。盧師傅你點睇咧？我同阿殷師傅嘅睇法都差唔多。咁嗱，佢就我唔知佢係本住好心啦。其實初佢應該係本住好心嘅，係後來佢真係變咗咁即係個運咁好啦。咁如果停止做呢樣嘢，對佢嚟講，佢又當然唔敢啦。咁有冇一個更好嘅做法咧？其實我都聽起上嚟，我都已經知道一定係個靈界俾咗啲着數，係啊，佢先至會去即係咁樣繼續供奉啦。咁但係我都話睇下佢個咩心啦。咁其實如果你唔處理好，或者一個靈界其實同養鬼仔嗰個情況係冇乜分別嘅。只要你有一日，如果嗰個靈界，因為靈界其實係真係信唔過嘅，即係成日都聽啲人講，佢應承咗你嘅嘢，佢有權可以反後。咁如果今日佢可以助你嘅時候，佢覺得冇問題嘅，我助你，但係你亦都服侍得我周到，咁當然冇嘢啦。咁但係如果有一日嘅靈界個要求或者佢嗰個索求係比較高啲，而你做唔到嘅時候咧，可能後果都不堪設想嘅。咁所以我都會主張佢最好咧就應該送佢有主歸主，就無主歸廟啦。咁如果送走咗之後，睇下個情況係應該點，或者如果你覺得佢真係幫咗你，而你而家叫做好啊個環境，你或者可以將呢一個靈界或者做翻一個位俾佢，去感激佢，咁樣會比較會好啲咯。大家冇欠大家咯。係因為起碼呢一位朋友佢最當初佢都唔知道個靈界會幫佢噶嘛，冇錯，最當初佢都係本住一個即係幫佢嘅念頭嘅，所以變咗個靈界都冇話害佢。咁係咪都證明唔係所有靈界其實對於我哋即係人嚟講係一定係傷害嘅咧？咁當然啦，人都有惡人，亦都有好人啦。咁鬼其實都一樣，因為佢哋未死之前都係人嚟嘅啫。咁啊，同埋亦都要睇大家嗰個緣分去到邊咯。所以唔係話一定鬼會害人嘅。咁所以我哋成日都話你唔使即係見到鬼話一定要好驚，因為始終鬼怕人哋7分嘅，我哋怕鬼就係3分啫。我哋怕嗰3分係因為我哋驚佢個樣。即係嚇親我咁解嘅啫，而佢就係驚我哋嘅精氣神嘅，咁所以咧就唔使太過驚，咁亦都我哋亦都唔好同靈界做朋友會比較好啲咯，因為始終陰陽相隔，你唔好諗住我同靈界做咗朋友咧，有乜嘢佢關照我，因為佢始終係靈界嚟嘅，同你係完全係人鬼殊同啊，大家生活都係一個唔同嘅地方啦，咁所以其實長期落去咧，令到你嘅人嘅精氣神啦或者運氣咧都會有影響嘅。Selina， 如果係你會點做咧？即係如果你係估到有個靈界喺你屋企搵嘢食，你會唔會好似呢個事主咁咧？我諗我唔會，因為其實咧喺加拿大都發生過類似嘅事。有個朋友嘅媽媽咧，佢就曾幾何時咧感受到佢屋企門口有人等緊佢，咁於是佢就每一餐飯餸咧，佢係留翻少少咧，就擠喺門口度，即係好似私食咁樣。佢哋話。咁但係咧有個即係佢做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咁佢個朋友咧就係有陰陽眼嘅，佢就話你係咪放咗啲乜嘢喺門口啊？我每一次嚟到你屋企咧，我都見有一班靈界係啦，就企住喺門口等緊啊！咁自從呢一句說話之後咧，呢位朋友嘅媽咪咧就冇再做過呢，即係冇再私食啦。佢會講，咁我諗我自己我就唔夠膽咯。咁你會點做？我諗我會睇下有冇其他方法可以請佢走啦，或者如果唔係就自己搬離開呢間屋咯。OK， 嗱好啦，今日兩位師傅上到嚟呢，每個禮拜都會有一啲嘅真事同我哋分享啦。咁今日有咩同我哋講呢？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我哋啱啱上個禮拜咧就做咗一單善德嘅，咁咧就係土瓜灣嗰單火燭啦，咁就亦都好唔好彩啦，就燒死咗一個大肚婆，同埋有2個小朋友，同埋一個靚女啦。咁咧就我聽到之後，其實我覺得真係好震驚，同埋真係覺得係好悲，即係好悲哀嘅一件事。咁我就覺得我好想去幫到佢哋，因為我哋法科師傅會知道，通常
一啲枉死嘅冤魂咧，如果唔得到一啲師傅或者一啲超度咧，佢哋係未必會可以離開嘅出事嘅地方嘅。咁所以我就因為啲徒弟亦都同我講話，師傅佢哋真係死得好慘啊，不如我哋去個現場嗰度睇一睇，睇有冇嘢需要幫佢哋啊。咁於是嗰晚咧就夜晚黑都成11點幾12點，咁我啲徒弟就話師傅，我哋不如今晚去啦。咁於是乎咧，我就同幾個徒弟咧就去到呢一個火燭嘅現場，咁甚至到上到去2樓同埋3樓嘅。咁個2樓咧就係當日嗰個大肚婆同埋嗰2個小朋友出事嘅地方，而3樓咧就係嗰個女仔出事嘅地方嚟嘅。咁而首先我哋上到去咧就上到3樓先。咁上到3樓嘅時候咧，咁我個感覺咧就雖然係有一陣冷風，咁但係個感覺就唔係話真係太過好陰啊，或者個感覺話好大。咁我就話可能唔係呢一層。雖然呢度係陰啲，但係我覺得應該可能喺2樓啦。咁不如我哋落2樓啦。咁當我講完呢句說話之後咧，突然間好似有人踢咗我一腳，嗰隻腳踢一踢我，叫我唔好走咁樣。咁我哋咦做咩踢我啊？咁我啲徒弟話我冇踢你啊，師傅。但我聽到有嚿木嘅嘢，好似跌咗落你隻腳度喎。咁我哋揾勻嘅地下係完全冇任何嘅嘢嘅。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咦，唔通呢一層都係有冤魂喺度咁？咁我於是就即係落咗一個暗筒去感受啦。咁啊感受到原來真係呢個女仔咧，當時真係喺呢一個位置嗰度出事嘅。即係個後生女。冇錯。咁原來我就係企喺嗰個位置嗰度咧，左手面嗰間屋就係個女仔住嗰間屋嚟嘅。咁後來我就於是我就做咗少少嘢啦，就叫佢唔使擔心，你等我調查咗件事先啦。咁跟住我哋就落到2樓啦。咁落到2樓之後咧，就係好明確，一陣風一陣風咁樣嚟。咁我哋當時亦都準備咗少少嘅補足啦。咁亦都咧有幾隻我哋接咗一啲紙船，就準備希望可以送佢哋永生咁樣啦。咁但係咧就我哋喺度嘅時候咧，我哋聽到右手面嗰間屋咧係好多聲音喺入邊嘅。咁咧就甚至咧係有一啲爪聲啊咁樣嘅。咁但係就完全唔知道點解會咁樣。咁後來先聽啲徒弟講話，因為佢哋啲當事人搬走咗，咁而入邊咧係仲有啲狗喺度啊。咁而啲狗就唔可以去收留中心，所以佢哋就留喺度，就晏晝翻嚟餵咁樣。咁但係啲狗係完全冇吠過我哋。咁我哋咧跟住就企喺度，就開始就叫嗰幾個我哋就拜土地啦。咁跟住就叫嗰幾個冤魂出嚟，希望可以帶走去咁啦。咁點知咧感覺佢唔走。咁我哋就問土地點解？咁後來咧問到出嚟咧，原來係佢哋知道37嘅之後咧，佢嘅屋企人應該會同佢哋做一場齋，會再喺呢一個肇事嘅地方咧，就會做多一個儀式嘅。咁佢哋好希望就係要求做完呢個37，見完屋企人最後一面，咁樣佢哋先至走。咁到時希望我哋先幫佢咁樣。咁於是乎我哋就收隊走啦。咁好啦，咁呢件事咧我就話咗俾盧師傅聽啦，咁跟住阿盧師傅就即刻話咁樣阿甄師傅，咁我都幫手啊，因為我都覺得好慘啊，我都好想啊。咁咧我就聽到盧師傅肯幫手，我梗係好開心啊。因為盧師傅咧，佢哋茅山嗰邊咧有一套招陰嘅法咧，即係超引嗰啲亡魂咧係好勁嘅。咁所以我就將呢個咁大嘅責任咧就交咗俾阿盧師傅啦。因為之前呢，我同阿盧師傅咧就去馬來西亞嗰度咧，就我哋去拍戲嘅即係拍嘢嘅時候咧，就曾經去過一笪地方。嗰笪地方咧係一間叫嗰啲類似嗰啲叫做療養院啊。咁咧就曾經有600幾個孤魂留低咗喺度嘅。咁嗰邊呢，就冇師傅夠膽去做。咁嗰班孤魂嘅鬼咧已經喺度留低咗成差唔多50-60年噶啦。咁亦都好多神主牌入邊。咁咧就往往就好多鬼故事啦。咁跟住嗰班師傅咧就見到我同阿盧師傅過到去，咁話不如你2位師傅可唔可以幫我哋啊？咁終於呢件事咧就由阿盧師傅去處理咗噶。咁當時盧師傅搞到好大單嘅，咁所以我就因為呢一件事，我就覺得如果盧師傅肯幫呢幾個亡魂呢，應該會做得好好，所以我就將呢個責任就交咗俾盧師傅啦。咁盧師傅嗰日我哋過到去個情況，不如由你演繹一下啦。你過獎啦，甄師傅。因為我哋咧茅山大法組咧，亦係管陰嘅，所以咧對呢啲嘢咧就會如反掌啊，做呢啲嘢。其實今次土瓜灣嗰個
招引嗰個亡魂咧，係同馬拉嗰個有少少係唔同。嗯因為馬拉嗰度你都剛才都講啦，嗰度係療養院已經好耐嘅荒廢咗，入邊咧真係有成600幾個神主牌啊、孤魂啊嗰啲啊，冇人敢去。嗰啲已經劃地為牢。因為啱啱咁巧，我哋過到去，佢啊啱啱嗰度嗰啲當地師傅求助，叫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幫佢手，所以我哋先至做到一場好大型嘅招陰送佢走啊！所以其實馬來西亞嗰個處理方式同我哋香港今次土瓜灣呢一個處理嘅方式又唔同咗。咁嗰日我見你都揾咗幾個善長人翁，即係都捐咗好多紙紮出嚟。講翻馬拉嗰度咧，因為佢嗰度已經係咁耐啦，未必肯走啊嘛。未必肯走咧，所以我哋要做嘅嘢咧，首先要引佢帶佢出嚟，攞晒啲金銀衣紙啊，然後咧就只要啲牛頭馬面啊，就送佢走啊。係。如果佢唔走嗰啲咧，我哋先至攞冰杖嚟壓佢走。而呢度係土瓜灣嗰度咧，就又唔同啦，因為佢依家呢度咧就係幾個係唔同，就係佢係枉死嘅。佢係燒死咗。係啊，真係好慘。我哋聽到係4屍5命，我哋都好。其實我嗰日去到嗰種感覺真係啲眼淚好似真係，我而家先明白咧，陳百強嗰隻歌咩叫眼淚在心裏流。雖然咧佢哋唔係我嘅親人，但係我去到嗰種感覺真係好唔舒服，甚至我啲徒弟咧都即係好乸，個心好乸。尤其是我哋都做咗咁多法科嘅嘢，都感到個心係好冤嘅。同埋咧，佢唔係唔想走。佢未必走得到，因為佢又係新魂啦，乜嘢都唔知道啊，啲成啊，所以咧佢要用咧，我哋就要幫一幫佢咧，要用法科嘅嘢嚟助佢離開。咁當時佢哋有冇真係離開到啊，盧師傅？最後我哋做咗咧，就首先咧，我哋喺上邊咧就係要引佢落嚟，攞香引佢落嚟，落到地下啲香已經係一串串就吊住，我哋叫淚香。佢哋已經好慘啦。我已經話俾啲徒弟聽嗱，呢啲咁樣，真係咁多炷香都係淚香，真係一滴滴咁樣。我真係睇完啲香，我更加乸。你仲未睇到，我哋未講到佢哋嚟收嘢嗰時先啊，全部我哋影晒係演埋佢嘅樣出嚟。係啊，即係我哋譬如燒嗰代係嗰個靚女啊咁樣，咁個女仔嗰個樣亦都演咗喺嗰啲火堆入邊，係好清晰嘅。我哋頭先睇過啦，即係啲人形我哋係望到，跟住小朋友同埋個三母子咧，已經係現咗出嚟啦，睇到佢，我哋一收嗰個化嗰個衣包俾佢嗰時咧，佢哋係會嚟收嘅。我哋都要睇住佢係咪真係收到我哋。係啊，因為我哋今次係真係想佢哋做得到，佢哋收得到。好多善長人都爭住咧，就要做呢啲嘢，因為都見到係好可憐。咁我哋繼續講當日嘅情況之前呢，而家提一提大家，如果你都有任何靈異經歷呢，其實而家可以打電話嚟㗎啦，1834997，1834997，內地嘅朋友可以打4001200997嘅。咁繼續講下啦，盧師傅，咁佢哋收完嘢之後，咁又點樣呢？收完嘢咧，我哋就跟住全部都要徹底睇佢係咪真係走啦。咁叫土地啦。跟住咧就做燒到最後嗰度，我哋要化翻條褲啊！咁見到突然有陣風咧吹埋嚟咧，就感覺到已經係帶走咗嘅。係啊，嗰陣風吹埋嚟嗰種感覺咧，係真係好冷，令你真係心毛管痠。嗰幾日都係好熱嘅，涼嘅感覺，佢涼嘅。不過好奇怪，真係我哋嗰日去到盧師傅嗰啲狗仲喺度嘅，但係佢真係好乖，冇吠我哋，完全係感覺佢係喺個門後邊。佢哋都有個靈性㗎嘛。係啦，喺門後邊嘅啫。嗰啲狗係比人嘅靈性係高好多。佢哋都有啲感。佢係喺度有爪嗰啲鐵閘嘅，但係佢係一句吠聲都冇。我真係覺得好奇怪。咁同埋一樣嘢咧，就係呢一班亡魂咧，佢哋真係等我哋嚟咯。咁我哋因為純粹我哋同盧師傅都係我哋自己出心去做呢樣嘢，所以我哋都冇通知任何人，亦都冇話通知啲苦主。咁我哋自己去幫到佢係啦，去幫佢做到呢啲樣嘢就算咯。咁但係真係連啲小朋友都喺嗰啲衣包度現出嚟啊！盧師傅係咪啊？係啊，因為見到佢哋好慘，因為已經係一個1歲，一個6歲，走唔到成。
成家就喺走廊度已經搞掂咗。我想問下兩位師傅，即係如果冇人去幫佢哋啦，譬如好似你哋咁樣做呢一啲法事咧，咁佢哋係咪會一路都留喺嗰個現場㗎？有兩種可能，一係佢就如果佢唔願走咧，真係喺嗰度，因為佢係身魂啊，周圍飄都唔知點樣。佢係做咗長法事俾佢。但係佢哋有冇肯定啊？俾隔離嗰啲亡魂啊，或者隔離嗰啲野魂啊搶咗都唔知嘅。我哋法科咧就係要監視監聽佢攞咗佢。同埋因為呢一班亡者咧，可能佢哋始終都仲掛住屋企人嘅，咁佢哋亦都未捨得走。或者可以留戀喺個地方。係啊，因為我都知道咧，有好多法師都去做咗呢一樣嘢，亦都有去超度啊，佢哋亦都有打齋啊咁樣嘅，咁啊亦都真係其實幫咗啲亡者唔少嘅。不過但係佢哋始終一個心願呢，佢哋未見到自己屋企人或者未仲想留戀喺度。因為其實當時我相信嗰個火災呢係實在太快，佢哋根本亦都即係一下子可能已經俾龍已經焗暈咗，根本就自己就咁就死咗，完全唔知道自己會有呢啲咁嘅事情發生，所以佢哋有啲會唔甘心嘅。咁但係我哋又擔心啦，因為學阿老師會話齋，佢哋始終係身魂啦，我哋又驚佢俾人哋蝦啦，因為都會有一啲有惡嘅人，亦有惡嘅靈，即係所以兩個世界唔同，都係一樣有惡嘅，有善惡，又分得好清楚。咁究竟唔肯走嘅魂啊，係咪佢哋可以喺一個空間嗰度，即係喺佢哋譬如事發嘅地方或者以前住嘅地方留幾耐都得㗎？如果你唔理佢啊，唔成啊，佢會喺嗰度噶啦，一路都喺嗰度。其實一般咧都會睇佢嗰個冤情去到邊啦。有啲真係好冤嘅咧，佢一定要揾到替身為止，佢先會走嘅。咁有啲咧，佢就唔係話好冤嗰啲咧，但係佢就只不過佢就唔識走。佢想留戀喺度。咁會點樣啊？係啊，因為太突然，咁咪好似我哋之前講咯，成日譬如佢跳樓，佢咪日日都跳一次咯，就係咁樣。即係佢就喺嗰個地方咧，佢唔會係走去邊度。咁佢就繼續沒完沒了噶咯。如果真係好似阿殷師傅講真，佢就係想揾替身咧，嗰度自然就會有啲事發生啦，係咪？所以會鬧鬼啊咁成啊！尤其是依家咧就到7月咧，我哋都要小心噶。係啊，下個禮拜咧，我都要揾師傅同我哋分享下究竟7月有啲咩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多啲時間俾聽眾打嚟啦。就我哋唔想講咁多啦，等分享佢哋嘅個案啊，睇下咩可以幫到佢。都係順便問一問我哋，真係係啦，7月嘅時候有啲乜嘢要注意？即係如果你哋想知，都係打嚟問師傅。電話號碼1834997，轉頭翻嚟繼續。恐怖熱線，阿咪胡海晴。我知道咧，頭先有啲朋友仔就聽到我把聲重疊咗，就好驚，亦都聽唔到個故仔，咁就唔使驚，因為啱控制員哥哥講俾我聽咧，應該係少少技術上嘅問題，嗰部機嗰支咪咧有少少出錯故障，所以先會咁嘅啫，唔使話咁靈異嘅，冇事。同埋有兩位師傅喺度咧，乜都唔使驚嘅。好啦，而家電話號碼係1834997，歡迎你哋打嚟講下你哋嘅靈異經歷，或者有啲乜嘢問師傅咧，可以打電話嚟嘅。內地朋友可以打4001200997啊！我哋聽下第一個電話先。吳小姐，喂，你好啊，你好啊，同埋師傅好啊，你好。我想請問你咧，因為我妹妹咧係龍鳳胎嚟噶，咁咧佢有一個就臍帶勒頸啊冇咗，咁佢就開刀攞咗另外一個出嚟，咁佢嗰一年咧就佢話翻咗屋企冇幾耐咧，就成日發同一個夢。就係話有個細路仔同佢講話你好偏心啊，你好偏心啊咁樣。咁咧，咁我妹就上身手去摸佢，佢就走噶啦。咁我跟住我妹咧成日睇到佢背影係好可憐嘅。咁跟住過咗一段時間啦，就冇咗呢個夢。咁跟住到2-3年前又係咁，跟住而家又再有。係，跟住就依家最近咧佢又係咁樣啊。有隔咗幾多年啦已經？係個妹妹都5歲幾啦。咁樣啦，同埋佢有時咧，佢會見到佢個女咧，即係佢坐埋喺個角頭度玩。咁啊，我媽咪問佢點解坐喺嗰度玩，佢話哥哥同我玩。咁有時佢將我媽咪咧就將啲玩具搬翻去中間，佢又攞翻過去。係啊，同埋咧有時佢瞓覺啦，佢自己一人瞓噶嘛。咁咧佢成日瞓埋一邊咧。好似留翻位俾人咁樣。咁問佢做乜嘢，佢話冇啊。咁我話佢會唔會瞓咗覺，佢自己碌翻出嚟啊？佢話唔係喎，有時佢係咁，我唔知點解係咁啊。同埋有時就話佢呆咗啊嘛，個妹妹呆咗咁望住一個地方。咁媽咪問佢：你做乜嘢啊？佢跟住好似呆一呆咁啊，冇嘢咁啊走咗去玩都有。咁樣咯，問
問佢啊邊度有哥哥啊咁佢又冇啊，佢又唔答。係啊，嗯，咁我冇好驚咯，依家因為佢驚即係因為佢好似係個女咁，越嚟我就驚佢話你偏心啊，咁樣咯，我依家好驚啊。師傅。係嗱就聽到呢個情況咧，其實好大機會咧，因為龍鳳胎咧，佢哋係心靈本身係相通啦，甚至嗰啲孖胎都係嘅。咁咧，因為佢就一個係生存到，一個生存唔到。咁你哋估計嗰個機會話，會唔會係哥哥真係翻嚟纏住妹妹啊，或者想即係覺得媽媽點解會咁樣啊？咁有咁嘅機會嘅。咁但係咧就如果咁樣嘅話，點解你妹妹唔試下去做一啲安撫呢一個嬰靈嘅問題咧？佢唔識啊，同埋咧佢丈夫咧即係跟住佢出院咧，將啲嘢所有嘢抌晒，同埋問佢即係嗰個 BB 點啊？佢老公唔肯講俾佢聽啊！冇錯，嗱其實咧就我都係兩者咁睇嘅。咁我站喺另外一個角度咧，我都會覺得可能妹妹咧，因為有咁嘅事，其實都係一啲唔好嘅遭遇啦。咁有可能真係太掛住，亦都會有咁嘅壓力，會時時會覺得啊，會唔會係我真係令到佢咁細個知唔知啊？唔小心令到佢整死佢咧，咁所以就變咗媽媽就成日發惡夢啦，就成日發夢掛住話有人咁樣話佢偏心啊，或者乜嘢，呢個都有嘅咁嘅機會嘅。咁唔係，我係有時連續發5日都係同一個夢嚟嘅。咁但係我都聽到你哋講嗰個情況咧，其實我都覺得好大機會係真係嗰個小朋友係想翻嚟攞翻一個公道咁樣嘅。咁所以咧，你盡快咧就應該要咧，如果為免唔想再有呢啲咁嘅滋擾咧，希望咧就睇下個小朋友究竟佢想需要啲乜，究竟佢想歸宗字啊，定係想重新投胎，抑或係想得到爸爸媽媽嘅認同咧？咁我諗你要揾一啲法科師傅或者一啲認知嘅人士，能夠去幫你睇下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咯。咁可唔可以你幫我哋？因為我哋乜都唔識。OK， 咁你 hold 住個電話，吳小姐，我轉頭俾師傅聯絡你，好冇？好，唔該你 hold 住啊。好，電話號碼1834997。如果你都有任何靈異經歷，都歡迎你打嚟分享嘅。我哋聽下呢一位李小姐。係。你好。係，大家好。你經歷係點？係啦，咁咧就前幾日咧發生一件事，但係咧我就想講翻之前會唔會係睇下會唔會係奶有關係係咪？有關係。OK， 好。咁咧就我14、15歲嗰陣時啦，咁就有一日咧就同朋友出街，咁去咗另外一個朋友屋企，咁就發覺突然之間發覺自己個身成個身都係黃色嘅光，成個身隻手邊，總之成個頭手腳嘅全部都身係黃色嘅，咁我好驚啦，咁之後過咗一陣就冇嘢，咁但係呢件事之後咧，咁我就夜晚黑發夢咧，有一個男人咧就叫我，因為我嗰時候住21樓嘅，佢就叫我跳落去，即係叫我你跳落嚟啦咁樣，咁我睇，但係咧我好真嘅，非常之真嘅個夢係，跟住我係睇唔到佢樣，但係知係男人，一個中年嘅男人，但我睇唔到佢樣，咁跟住之後重複呢個夢咧係好多次都係，咁我同我屋企人講啦，屋企人話發夢啫咩咁樣。跟住結果有一日我真係跳咗，但係我就唔係喺21樓跳，我就喺3樓跳落街。吓，你當時係點解會跳啊？定係你控制唔到自己啊？控制唔到自己嘅情緒。咁我就自己跳咗。咁即係而家生命就冇事啦，但係我就下半身癱瘓咯，而家。咁到咁入院啊咁樣，入院咧就。第一晚入院嗰晚唔係即刻做手術啦，咁但係都仲係見到佢嗰晚頭，佢同我講，佢話今次死唔到唔緊要，你跟我上33樓，我實死嘅咁樣。即係佢咁同我講，咁我好驚，我驚到咧就我再同我媽講，可能佢哋即刻已經意識到，可能真係有嘢啦。咁我就去拜啦咁樣。咁未拜之前咧，咁因為我哋醫院都係瞓覺喎咁樣，咁。都係不停咁發惡夢，就話邊個嚟探你，我就殺死邊個。咁我睇住佢係將我啲屋企人逐個殺死嘅咯。即係喺我，因為我哋嗰時住井字型嘅，係吊晒喺4個角咁樣逐個殺晒。唔明，即係你屋企人而家全部即係你係喺夢裏面啫嘛？夢裏面，OK，係夢裏面。咁係我好驚。咁但係拜咗之後咧，就已經係冇嘢嘅啦。拜咗之後真係好似呢個人已經係消失咗咁樣，即係呢個已經冇呢個夢咁樣。咁但係因為我一路都係喺醫院啦，幾年都係醫院咁樣。咁到我翻咗屋企大概半年之後咧，有一晚咧，我已經 feel 到係同一個男人係衝埋嚟我度，即係瞓下覺係想衝埋嚟。
跟住之後，但係咧咁就我係大聲嗌，你想做咩啊？咁樣。嗯。跟住之後，我妹我即刻擘大眼啦，我妹話你做乜嘢咁樣？跟住我話冇嘢咁樣。嗯。咁跟住就冇嘢，即係呢件事就已經過咗去啦咁樣。咁但係到我自己開始因為要獨立生活啊，咁我自己搬出嚟住咁樣。搬出嚟住，咁我其實有拜四角嘅，即係屋企人幫我拜晒四角啊，先入嚟嗰啲咁樣。咁入嚟住，咁我第一晚喺度瞓，第一晚已經聽到好嘈嘅啷啷聲喺我耳邊不停啷不停，即係晚喺度嘈醒我，叫我你唔好瞓啦，你唔好瞓啦嗰啲咁樣，即係好嘈。但我唔理佢，我當係因為我屋企冇擺嗰啲觀音啊佛啊或者係神主牌嗰啲咁樣，咁我當係即係過路啦咁樣。咁但係到一路慢慢都係好多事發生，就係喺我張床度跳啦。我知道喺床尾度跳嘅。因為我啲雜誌要擺，臨瞓前睇雜誌，我會擺雜誌喺側邊，佢揭我啲雜誌啦。跟住咧夜晚瞓下，趁我瞓得最冧嗰時候咧，就啪一聲拱醒我。嗯。但我擘大眼係見唔到任何嘢嘅。嗯。咁但係到啱啱呢個禮拜二。咁我又同一樣，就係我係 feel 到咧有人即係有嘢控我塊面，即係你會 feel 到正常你人控你塊面，你會知噶嘛。咁我係一控埋嚟咧，我成日一擘大眼，咧，我就見到一隻手喺我條頸嗰度，係即係好似想捏我嗰個動作咁。你淨見到？見到，今次真係見到啦。即係平時見唔到，我覺得係 O K 嘅。即係我覺得算啦，你唔即係你當係話。玩啦咁樣，但係今次見到我真係好，我就係成個人，我就唔敢開燈，我驚起開燈見得仲清楚，因為開燈同閂燈都一樣嘅啫嘛。佢要喺度就喺度，咁我就唔敢開燈，我就即刻坐喺度發晒毛咁樣，又半夜3更又唔可以打屋企人嚇親屋企人咁樣，咁跟住之後我就冇嘢，即係之後都見到，但係見到隻手係一隻好長嘅手指咁樣嘅。咁到第二日我就即刻同我屋企人咁揾咗個師傅，咁佢結果都話係有一男一女，係已經係跟咗。啊，仲要一男一女添，唔係淨係得個男人。係啊，所以我就話點解我但係我個師傅未出結果嘅時候咧，即係未話俾我聽嘅時候，因為揾嘅時候，我諗緊點解會係女人手？正常如果係嗰個男人跟咗，應該係男人手啊，點解會係一隻女人嘅手咧？咁樣，咁我開頭即係我到師傅話你有一男一女跟咗你好耐嘅咁樣。跟住佢話後尾我話嗰個師傅仲話其實男嗰個應該正常應該跟咗你好耐嘅啦，但係佢已經可能佢搞唔死我咯。但係其實已經搞咗我做咗成10幾20次手術嘅啦已經。係啊，即係可能次次我都好彩啦，啱啱好賴過咁樣。咁後尾有冇幫你解決到啊？即係個師傅解決咗，佢就話已經走咗啦，一男一女走咗，咁係有個小朋友，即係佢話除咗一男一女就有個小朋友嘅。有冇講過原因啊？你講過冇？點解要跟住你？冇講啊。因為其實我都淨係想知道嗰個係咪真係有，同埋點樣解決。咁你而家係咪再冇發嗰啲夢啊？或者有咩奇怪事發生？因為係星期三到而家都係2-3晚。暫時冇事。暫時我都唔係好敢上床瞓其實都。我都唔係好敢去瞓得好冧啊！我真係都好驚有嗰種突然之間擘大眼會見到嗰種。嗰樣嘢喺度咯，因為其實我一向都對呢啲嘢唔會話特別，一聽到就話唔好講，我係唔會有呢樣嘢嘅。係啊，所以我想知道嗰陣時嗰個男人係咪真係如果師傅話清咗，係咪真係會咁容易清得走咧？可能已經跟咗我10幾年。跟住點解我會個身會發咗啲黃色嘅光啊？係咪已經有先即係有預示話俾我聽，你遲啲會有即係有大件事會發生啦。OK， 師傅點睇？以我聽呢位女士講啦，以我睇法啦，佢可能係前身嘅。我又係咁諗，我諗緊係咪啲業障咧？係咪前一世嘅？因為機會好大啦。佢因為佢跳落嚟3樓跳落嚟，佢都死唔去。佢又有道黃光咧，佢係同神靈好有緣分。即係你自己本身同神靈有緣分。可能咧，神靈已經係庇佑佢托住佢啊，咁樣嘅佢執翻條命。反而個黃光唔係話靈界，反而可能係有神靈護住。靈界唔會有黃光。有神靈護住李小姐。所以咧，你最好咧，你如果嗰個師傅咧，你可以嘅話咧，就揾翻個師傅查下，睇下佢係點樣同埋咧就證實一下
走咗未啲嘢，同埋咧你可以咧就上契嗰啲菩薩嚟保護你自己。哦，咁譬如而家我屋企而家呢度咧就冇擺任何嗰啲像啊、地主之類咁樣嘅。咁如果我譬如我上契咗擺咗，會唔會再有呢啲嘢？即係再有其他本身都同我冇關係嘅嘢跟住我嘅咧？嗱，因為我聽你嗰個情形咧，好似直情係想攞你命，要不擇手段咁要攞到你條。係啊，佢直頭前2年直頭我喺輪椅上嘅一拱我落地，我就斷咗隻腳啦。嗱，如果咁咧，你都揾開個法科師傅咧，你就問下佢，請教佢如果譬如喺屋企係許可嘅，就請個觀音你或者祖先咁樣嚟庇佑翻保佑你咁樣，或者你可以咧就可以去上契。咁係咪真係上咗契就即係啱啱李小姐就問係咪上咗契佢哋就唔可以再傷害佢咧？如果佢同嗰個上咗契，即係保住佢嘅嗰個神靈咧，一定會保住佢平安。最緊要佢依家嗰個法科師傅咧，佢都未同佢查清楚，你一定要問清楚佢點樣去處理。一定問清楚。係啦，冇錯。哦，即係問清楚佢係咪真係個男嗰個咁容易就話走就走？係啦，冇錯啦，問清楚係咪真係走咗？佢如果真係做得到嘢，真係一定會解決嘅，幫你。其實你咧都可以咧，即係試下揾多1-2個師傅去請問嘅，即係請教下，盡快查清楚呢件事係咪咧咁。即係如果以我所聽，我都覺得係盧師傅係推測係應該冇乜錯，應該真係前世嘅債主，因為佢哋真係要想攞你命咁。係啊。點解盧師傅會提議你去上契咧？其實如果你契咗一啲神靈嘅話咧，你有任何嘅劫難咧，就神靈嚟同你擔當。咁變咗咧，有啲嘢就有一個保護性啦，係咪盧師傅？係啊，因為佢本身咧，佢已經係跳樓第三樓跌落嚟啊，好大機會已經冇咗命噶啦，你都執翻條命啦，而係你仲唔去做翻呢樣嘢？因為我一路都啲人覺得成日叫我唔好諗咁多，唔好諗咁多，唔關事嘅，邊有咁多鬼啊，邊有咁多靈界嘅嘢，即係搞到我自己都係真唔係咧？咁到我今日。前2日見到我先至相信真係。我明白一樣嘢咧，呢啲事咧困擾咁耐咧，個人都會精神衰弱嘅。係啊，所以咧，阿甄師傅正話都提得啱嘅，就係你可以揾多個嘅法科師傅去了解清楚係啊，你要盡快做添啊，因為依家係7月就嚟啦。你如果唔係咧，你就遲咗咧，佢依家你做咗一半啦，唔做一半咧，佢會加重佢嘅速度去搞你嘅。明唔明白啊，李小姐？其實以你而家個情況都算係一個悲劇嘅，真係。係好危險㗎！依家你做咗一啲一係就斬釘截鐵，就全部做足佢。唔好拖啦，因為7月嚟咧，就嗰啲靈界咧就會活躍啲嘅。OK， 明白，李小姐？明白。你可唔可以留甄師傅？OK， 你 hold 住電話，你 hold 住啊。好，我哋再聽呢位。喂，係咪 Haley 啊？喂，好，你好啊，你好。係2位師傅你好。你好。冇啊，我想問下咧，因為我仔咧就2010年啱啱搭正嗰日咧，佢就話俾我聽，佢想起身翻工，佢就話俾我聽，我下低個位即係睾丸嗰度好痛咁。咁啊帶去睇醫生，一睇就驗到佢係癌症。咁啊做咗化療啦，咁醫咗做埋手術啦咁。咁跟住我就同我奶奶講，咁我奶奶咧。因為我哋呢2年嘅運程都唔係咁好，咁咧我就做醫院嘅，咁我醫院咧我做咗幾個月啫嘛，就行到隻腳都跛咗，行唔到啊，屋企都要揸拐杖，咁我先生咧都成日枕住有病啦咁樣，咁我就覺得點解咁樣嘅？你一家4個人有3個都唔妥咁問滯啦，咁跟住我就叫我奶奶幫我問。佢就話問到咧，我間屋咧，因為我入伙咧，我有擺4個角，但係我冇裝香嗰啲嘢嘅。咁咧，就睇到佢就話我屋企樓上樓下都有一個細路仔喺度搞住我哋，一個喺樓上一個樓下，可能係成日上上落落咁樣啦。咁就話我
話我阿媽，即係話我媽落咗兩個就喺即係影響到我，又翻嚟係咁搞住我咁樣，我又唔知信唔信咯。咁實質我阿媽係落過兩個嘅，咁我而家都51、2歲啦。咁呢啲我又唔敢相唔相信咯。變咗我就想問下點解會咁咧咁咯。OK， 師傅。嗱，其實我會覺得都嗱，你頭先講啦，就話媽媽話有兩個小朋友未出世，而導致到有機會係搞你啦。咁其實一般咧就呢個情況都唔多嘅，除非係啦，除非咧你未嫁啦。因為如果你結咗婚嘅話咧，通常你就有上你嘅先生嗰個家生去管理嘅，咁就唔歸於媽媽嗰邊嘅。咁通常佢哋如果真係家生有問題或者一啲嬰靈嘅問題咧，血緣嘅問題咧，就應該係搞翻一啲丁多啲嘅。咁好啦，咁調翻轉頭先我聽你講啦，嗱，一嚟咧醫院咧就係比較一啲陰嘅地方，其實你喺嗰度工作咧係好大嘅機會會遇到靈界嘅。咁遇到如果你咁啱運程唔好嘅時候，一個唔小心犯到呢啲嘢嘅話咧，帶咗翻屋企嘅話咧，就會好大機會會惹到屋企人都會有事嘅。咁所以咧，我哋做任何嘢嘅時候咧，我哋都要顧及屋企人啊。咁同埋另外一樣嘢，你學你話齋我都係做咗幾個月啫，咁但係事情好似即係一路咁嚟，未必一定關醫院事。咁咧亦都有可能係你嗰間屋嘅問題啦。咁其實就咁即係聽你咁簡單咁講咧，其實就好多推測嘅，就每一個可能性都有。咁但係咧，亦都好明確係一樣嘢，就係事發咧就係比較突然，同埋一啲嘢咧係太過巧合，亦都咧係好似一嚟就嚟得好嚴重咁，係咪？係。咁所以我覺得咧就關於靈界嘅問題咧嘅機會都幾高噶。係啊，唔好意思啊，因為我奶奶就以前都同我問過，佢話係我自己我外家嗰邊咧，我一個佢話係我阿嫲，就成日喺我哋屋企門口，就唔入得嚟我屋企咁樣。當然唔入得啦，因為家家有主嘛，你而家係嫁咗俾人嘅啦嘛。係咯，所以咁點算咧，師傅？嗱，如果咁嘅情況，其實我就覺得阿嫲唔會咁樣咁千里走嚟咁樣嚟揾你，同埋最主要我都唔信啦。係啊，同埋祖先係好少會害自己嘅後人嘅。係佢唔安樂，佢最多報夢或者喺某一啲情況之下去顯示，去話俾你聽我需要你哋後人點樣去搞絕對唔會話咁樣去纏繞嗰啲後人，令到啲後人會咁樣有病有痛，甚至會啲病痛咁嚴重到會連命都爭啲冇嘅。係絕對唔會咯，呢個機會我覺得唔高。係呢個機會唔高㗎，我覺得。咁你話至於有冇一件咁嘅事，阿嫲會唔會真係企咗喺我門口咧？嗱，呢個可能性又會有喎。點解咧？因為一般咧，我都話啦，你已經結咗婚啦，咁你有你嘅家生啦，咁你嘅屋企人話俾你生前可能阿嫲係好錫你啊，咁樣佢掛住你，佢想嚟探下個孫都得嘅。咁但係佢一定唔入得你嘅家門，咁只可以喺門口。點解嗰啲人會整一啲叫外家奴咧？就係咁嘅意思啦。係咩嚟㗎？師傅可唔可以講下？嗱，外家奴咧就係好似我頭先所講啦，我哋做女嘅，我哋結咗婚咁。或者我哋嘅父母唔喺度啊，或者我哋嘅阿爺阿嫲唔喺度，咁我哋可能佢湊大我㗎，咁我同佢有感情，但係我都好想佢可能會掛住我，想嚟見下我，或者佢生前都有嚟過我屋企，咁佢可能想嚟見下我，或者我都希望喺過時過節嘅時候能夠拜奉一啲三牲酒禮俾我嘅祖先咁樣啦，咁就只可以喺門口度做一個香爐，係逢係過時過節嘅時候就俾我哋嘅祖先咁樣嘅，係放我哋啲女性嘅。咁呢個就叫做外家奴啦。因為咧我曾經咧都做過咧有一啲善信咧，佢哋就唔識啊，咁佢覺得我阿嫲生前好錫我㗎，所以咧佢死咗咧，我將佢靈位擺咗喺我老公屋企啊，咁其實係冇可能嘅，係一定唔得㗎。因為我奶奶咧以前咧都，因為我自己親身感受見過，係我先生對落嗰個細佬咧就走咗嘅，咁佢就出咗我眼，咁我就以為半夜應該係3點幾嗰時，我喺沙田住嘅，咁我以為我老公就企喺窗台，我就想叫佢，我就叫唔到，咁跟住我就點解個男人企喺窗台嘅？我講唔到嘢，跟住就擲住我，咁第二日我就同我奶奶講。咁我奶奶就去問，佢話原來係我老公個細佬，咁同佢做咗一個冥婚，佢即係話俾我哋聽，叫我哋幾時去邊度揾一個女仔，佢喺灣仔住嘅，姓張嘅，我仲記得叫張仲之，咁同佢喺榕樹頭嗰度搞咗個冥婚儀式，
哦，真係揾到個女仔，你哋揾到啊，係啊，就佢直話埋俾我哋聽嗰個地址啊。咁呢啲就係真噶啦，所以我成日都講噶啦。真係揾到，今日同佢做咗個冥婚喺榕樹頭做咗啦，搞掂晒。咁又冇乜嘢，咁會唔會係咁樣影響到咧？係咁樣都有機會，嗱影響你咧就未必會影響到，但係你話講嗰種情況咧係有機會嘅，因為佢始終係你男家嘅人嚟噶嘛，咁所以係好大機會嘅。好啦，咁我哋暫時同你講到呢度咯，因為我哋時間差唔多啦。好 ，OK， 好多謝電話，拜拜，拜拜，亦都唔該晒兩位師傅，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 ，Thank you， 拜拜，拜拜。世界之大，無奇不有。恐怖熱線，阿咪胡海晴。嗱，頭先好多朋友咧就話聽唔到我開頭講嗰個真人真事，咁我喺度講多一次。咁話說咧就係一位賣水晶嘅人啦，咁喺好多年前呢，佢開始賣水晶，但係當時咧佢生意就普普通通嘅。咁佢就係住喺紅磡其中一間殯儀館嘅附近嘅。咁佢住間屋嘅時候咧，喺夜晚吓，經常都聽到有人喺廚房嗰度啊，整啲沙煲罌罉嘅聲，即係 pling plang 咁樣嘅聲啊。咁佢初初不以為意，都以為係佢嘅家人啦，但係長期都聽到呢啲聲音喎。咁之後咧就同家人提起呢一件事，原來佢嘅家人同樣都聽到呢一啲聲，而佢哋大家都以為係對方入廚房整嘢。咁當時佢就知道哦，原來唔係屋企人喎，咁真係靈界啦。咁於是佢就諗到，咦，佢每一晚都入嚟我廚房度整啲聲，係咪真係代表佢肚餓呢？咁佢於是為咗試下佢呢個諗法係咪真嘅，佢就開始喺廚房裏面呢，每一日都放一碗飯啊。點知當佢放完之後呢，就真係冇再聽到嗰啲聲音，咁而佢亦都覺得佢自己嘅估計係冇錯。自從佢喺嗰度擺咗飯同埋嘢食之後呢，佢嘅生意就突然間突飛猛進，亦都撈到風生水起，佢亦都變得富裕。咁佢更加覺得係個靈界幫咗佢。咁之後因為佢有咗錢啦，佢就搬離開咗嗰笪地方，去咗更加貴嘅地方住。咁但係一直佢都堅持唔肯賣嗰間屋。而每一日佢搬咗屋之後呢，佢每一餐食完，佢都會留翻一啲飯餸，揾村人送去佢間舊屋裏面擺喺個廚房。而到而家呢，佢生意依然都係好好。呢一個就係我今日分享嘅真人真事啦。好 ，Selina 準備好未？我哋接啲聽眾出嚟問問題啦，好嘛？好。簡生，係 ，hello， 早晨。你好，你想問咩啊？係，我想問愛情嘅，我而家同我女朋友咧，即係都係差唔多到分手嘅邊緣，仲有冇可能呢個繼續落去咧 ？OK， 睇睇啊吓。好 ，Selina 睇一睇究竟呢段感情有冇得掹嘅？簡生，係好。嗱，幫你攞咗隻塔，但係逆位嘅。咁塔係有啲突如其來發生嘅唔好嘅事，無論佢係正位同逆位咧，都係代表住啲唔係幾好嘅嘢嘅。咁咧，其實你哋都學你話齋，都去到呢個分手嘅邊緣啦。咁其中一方好大機會咧，其實已經結識咗另一個噶啦。咁同埋嗌交嘅次數係越嚟越多咯。咁你話好想去同佢掹呢，我諗嘅機會就唔大，即係成功嘅機會就唔大咯。明白嘅。係啦。OK，明。好多謝電話，拜拜。袁生，喂，你好。你好。你想問乜嘢？冇啊，咁樣咧，我本身咧就失咗業幾年啦。咁我就好想睇下短期內可唔可以搵翻份我自己嘅老本行嘅工作。短期內可唔可以搵翻份你老本行嘅工作？係。OK， 睇一睇先吓。袁生，係嗱，幫你攞咗隻命運之輪嘅逆位，睇嚟呢個時機咧就未到啦。其實咧
你都應該其實一路都出現有少少嘅機會嘅，亦都需要人哋幫啦。但係呢個時候講緊未來3個月啦，應該都暫時未會有機會揾到一份你想要嘅工作咯。係。OK， 明唔明？唔該晒。好，多謝晒，拜拜。Kitty， 係咪你好？你好，你想問咩？愛情。你有冇對象㗎？分咗手啦冇？分咗手，而家冇對象嘅。係。睇下嚟緊會唔會有新嘅戀情，係咪？係。OK， 你等等下。唔該。今日幫你攞咗一隻愚者嘅逆位。愚者嘅意思咧，其實就係要不拘即係唔好話好拘束咁樣去試下四圍去結識唔同嘅人，但係其實你冇咁做到，即係話咧其實你成日可能收埋自己啊，唔肯講你自己嘅心裏邊嘅說話，可能有機會喺你身邊都會俾佢走咗，同埋咧你冇一個好概括你想要嘅嘢，譬如一個男仔係點樣嘅，你冇一個好大嘅冇乜概念，係啦，冇目標啊，其實咁你試下呢方面改進一下，咁可能有機會遲啲會有啦。哦，明唔明白？唔該，好，拜拜。以前嘅人要影靚相，都好中意去一啲照相館嗰度影。當時有一條好繁華嘅街，兩邊都佈滿咗各種小食、工藝品同埋兒童玩具嘅小店。街道嘅盡頭係一個好大嘅菜市場，所以即使係夜晚，呢一度依然都有好多嘅人群。喺街道嘅十字路口一個彎位，有一間當時好時尚嘅迷你照相館，佢已經開咗好幾年啦。喺當地都有少少名氣嘅，年輕人影結婚相，過年過節嚟呢一度影全家福，加上一啲藝術相，令到佢長年累月都好猛人氣。相館裏面有2層，底層係用嚟化妝休息，牆上掛滿咗各式嘅相，黑白嘅、彩色嘅，無論係美女或者老人家，個個都係容光煥發，光彩照人。幫人影相嘅係一位50幾歲嘅老人，唔好睇佢年紀唔輕啊，喺當時嚟講，佢影相嘅技術可以話係一流嘅。當年啱啱啲人要更換身份證，佢嗰度亦都被譽為身份證照片指定像館。好多人日頭都忙住返工，只有夜晚先可以去影相，所以佢近來每一晚都要工作到深夜。呢一日夜晚，等影相嘅人陸續走咗之後，都已經成12點啦，於是佢就收拾下準備返屋企。但係呢一個時候，出面嚟咗2位年輕人，一男一女，大約20零歲啦。個女仔着住一件紅色半袖白色嘅裙，男仔就着住白色半袖深藍色嘅褲。佢哋2個走到攝影師前面，一路微笑住，不過一句話都冇講。攝影師覺得好奇怪，就同佢哋講：我要閂門啦，你哋聽日先嚟影啦，而且而家都好夜啦。但係佢哋2個就好似冇聽到一樣，依然向住佢一直微笑。個攝影師有啲嬲啊，佢話：你哋唔識講嘢㗎？只係見嗰個男仔用手比劃咗一下，個意思係我哋今晚一定要影啊。哦，原來佢哋2個係啞嘅。攝影師雖然好攰，但係尊重殘疾人士嘅概念佢都仲有嘅。咁好啦，你哋跟我上2樓啦。跟住佢就先行上樓，準備好晒所有嘅攝影器材。一轉身，呢2個年青人已經企喺佢面前。係有啲奇怪嘅，條樓梯明明係木製㗎，點解都冇聽到佢哋行上樓嘅聲音呢？不過由於佢回家心切，所以都冇再諗咁多啦。佢同2個年青人講話：我唔識睇你哋嘅手勢㗎，你哋想點影就點做啦。嗰2個年青人點下頭，
佢哋兩個一坐低就主動將個頭挨埋一齊，唔使問，一定係影結婚相啦。攝影師對好焦，就喺閃光燈一亮嗰刻，佢見到嘅點解好似係兩個骷髏骨嘅？佢即刻毛管都凍埋，背脊都寒埋。但係佢再定神望一望，分明係兩個活生生嘅人。可能今日太攰啦，應該係老化。佢心裏面咁樣安慰自己，雖然佢仲係有啲驚。影樓出面都冇任何聲音啦，真係夜深。攝影師問佢哋係咪仲要影啊？佢哋冇理佢，只係見嗰個女仔自己走到去掛滿各式衣服嘅衣架前面，攞起一件白色嘅婚紗，自己走到更衣室。冇幾耐，佢就換咗呢一套衫出嚟。之後個男仔又走入去，換咗一套黑色嘅燕尾服。佢哋自己擺出各種嘅姿勢，然後攝影師就好快咁按下快門，但係佢竟然唔敢再細看個鏡頭。兩個年青人就係咁換咗7、8套衫，終於點頭表示影夠啦。走落樓之後，呢一個攝影師就幫佢哋開咗張票，叫佢哋3日之後嚟攞相。兩位俾咗錢啦，翹住手就走出影樓。大街上面已經冇人啦，一陣微風吹過嚟，攝影師當堂打咗冷震。返到屋企之後，已經係凌晨1點幾。佢瞓喺床上面，諗起今晚嘅事，越諗越驚。佢企起身，攞出頭先佢哋俾嘅錢，佢吸咗一口氣。果然，佢見到嘅係幾張冥通銀行嘅陰司紙。佢信啦，原來頭先佢真係撞鬼。咁多年嘅攝影生涯，佢有咩未見過？咩鬼故佢都有聽過，只係冇諗過自己會遇到啫。不過佢心諗，鬼都有善惡啦。佢一咁諗，心裏面恐懼就放低咗啲。2日之後，呢一啲鬼照片晒咗出嚟，竟然係空白一片，可能只係鬼先會見到啦。攝影師因為驚佢哋真係會嚟攞相，所以佢就跟住張單裏面嘅名，將啲相燒咗俾佢哋。事隔1日，佢喺新聞裏面見到，原來之前嗰晚有一架小型麵包車喺山路嘅彎處發生事故，遇難嘅4個人當中，其中係2個準備結婚嘅年青人。電視上面嘅唔係就係嗰晚嚟嗰2位咩？第2日，照相館嘅門外掛咗一個牌，上面寫住從今日起每晚9點後停止營業，因為攝影師驚喺陰間嘅鬼見到啲相影得唔錯，全部都嚟幫襯，就慘啦。上次喺呢一部分呢，我哋就講緊金字塔啦。我哋講緊嘅就係話，所謂嘅以前究竟點解佢可以唔用我哋現今嘅文明都可以石嵌石，而嵌得係咁準嘅位置做到金字塔出嚟，而佢嘅位置以佢哋所謂當年佢哋有嘅科技，點解個金字塔會係喺我哋嘅地圖下淨係計地下地殼裏面嘅最中心點呢？呢一個到而家都冇人有辦法考究到，究竟係咪講緊係一個遠古文明？我意思係唔係我哋呢一個世紀文明嘅時候已經存在呢？即係話唔係我哋話嘅幾千年前，反而係萬幾年前，甚至係3萬幾年前已經有呢？咁係咪證明其實地球之前已經毀滅過，今次已經係佢哋所謂嘅唔知係第4次定第5次嘅文明呢？講到金字塔嘅位置，其實除咗我頭先講呢一個正中心點之外呢，仲有其他奧妙嘅。繼續揾我哋嘅嘉賓阿 Ken 講下。嗰3個金字塔，最中央嘅3個金字塔，同埋個 Nile River 個河咧，其實係對翻上個天圖啊，對翻嗰個獵戶座嗰3粒星，同埋個銀河系嗰個位又遇到啱啱好，唔知點解。同埋係好多唔同嘅，即係可以講好耐金字塔，但係總之佢係透過佢不同嘅神話，就帶出其實佢
佢呢一個人類其實佢好得意，佢甚至乎話佢以佢嘅神話嚟講，人類未必係地球嚟嘅添。咁但係呢一個可能係第度嚟嘅，即係有一個說法係咁嘅。係啦，呢方面我哋遲啲都會再同阿 Ken 傾啊，就係話究竟即係除咗地球之外嘅外來生物，或者係咪以前我哋根本都係第度嚟嘅，即係我哋嘅所謂祖先啊，都係第度嚟嘅，又或者而家其實存唔存在呢樣嘢？因為我唔知啦，好似近來我哋開始好多去討論2012嘅問題嘅時候，亦都發現多咗好多人呢，佢哋好似見到一啲譬如不明飛行物體啊，或者一啲唔知道邊度嚟嘅嘢啊，或者一啲天文現象嘅，呢個我哋唔講住。下次我哋再請阿 Ken 嘅時候，我哋都會講呢樣嘢。不過我哋翻遠古文明嗰度，咁其實我知道之前咧亦都喺古巴係嘛，揾到一個沉咗嘅地方，嗰度係咪都有金字塔咧？係嗰度咧，其實好得意，喺古巴嘅海域嗰度咧，佢哋係其實咧呢件事點樣會發現到咧？就係話說嗰陣時，想當年1962年嗰陣時咧，就會有一個古巴嘅導彈危機啦。咁大家唔知即係對歷史純唔純熟啦。咁總之嗰陣時就係爭啲發生第3次世界大戰。咁話說嗰陣時個美國嗰啲潛艇封鎖古巴嘅時候咧，佢哋發現個海床度係有啲嘢，係似係建築物。咁佢哋好好奇，唔知係乜嘢。但係嗰陣時因為就嚟世界大戰，所以都冇人得閒理呢件事。直至到大概10年前度，就有一 team 人就決定去海底去睇下發生咩事。而佢哋影咗出嚟啲畫像係真係令人震驚，係不但止有好多好似一個城市，即係好完整嘅城市，即係沉咗嘅城市咁樣。係啦，埋喺海底仲影到有類似金字塔咁嘅問題。而一個亦都吻合翻嗰個之前有亞特蘭提斯呢一個話沉咗喺海底嘅一個文明嘅話說咯，咁一個好先進、好有科技、好高度嘅文明，想當年就係好1萬多年前，呢個係根據希臘嘅一個著名嘅哲學家所講，而佢就係話佢喺邊度聽翻嚟咧？佢喺古埃及嗰啲神父度聽翻嚟嘅，呢一個就係根據佢哋嘅資料，就係有咁多萬多年前有咁嘅一個好先進文明喺大西洋沉沒咗。咁所以其實好多人就覺得吻合咗呢件事，係竟然點解海底會金字塔呢？同埋你依家發覺其實唔單止嗰度，好多世界上好多其他地方都出現。越嚟越發掘到好多啲古代遺跡係冇人解釋到。我譬如舉另外一個例子，最喺90年代都係近呢20年啫，喺土耳其掘到一樣嘢，喺嗰笪地方叫 Göbekli Tepe，係10幾噸嘅石柱，係 T 字形嘅石柱埋咗喺地下。而佢哋係砌成一個大圓形，係好多層好多層，而佢哋係雕刻得好靚嘅。嗰啲石柱唔係就咁石柱，係有雕刻嘅，雕刻咗啲好靚嘅石雕啊，啲唔同嘅動物啊。但係嗰啲動物咧就唔係嗰區會出現，至少唔係呢家嗰一區會出現嘅動物啦。咁係埋咗喺沙石裏面，而呢一個咧係考古學家，係真係正統嘅考古學家都話佢係1萬年以上，因為冇得假呢樣嘢，因為佢埋藏嗰啲石沙塵啊，真係要經過1萬多年先可以埋得到，所以你就會諗嗰1萬多年前人類唔係應該石器時代？係咯，點解會咁勁嘅咧？係啦，點解會有人可以10幾噸嘅石柱咁樣起咗喺度？不但止仲起得咁靚，砌得咁齊，但係好出奇嘅嘢，佢哋喺嗰度冇揾到任何煮食工具，冇揾到任何石嘅工具，冇揾到任何起嘢嘅工具，即係好似空降咁落嚟咁樣個感覺。空降咁落嚟，同埋最好笑嘅就係佢哋發覺到係特登有人埋葬佢嘅，即係1萬多年前特登突然間有人係決定將呢度埋咗佢，唔知點解，到呢家都係一個謎。甚至乎南美洲亦都有，南美洲佢譬如喺玻利維亞嗰度有一笪地方，佢係喺13000尺嘅高空，即係嘅高山嗰度嘅。咁佢係有啲切得好靚嘅石頭，冚咗啲建築物喺度。雖然好多都冧咗啦，但係嗰啲又係幾廿噸、幾百噸。但係你會見佢係
砌到好靚，好似 puzzle 咁樣，即係一粒一突啱啱扣好個位，幾廿噸嘅石頭全部都連鎖扣住，唔需要有任何石屎啊，唔需要有任何嘢黐住或者乜嘢，純粹佢嘅形狀就扣到緊一緊，係佢哋起嘅準確度係大高度，你一張白紙都唔可以攝喺嗰啲石頭嘅中間位，而佢真係就咁砌出嚟，而嗰度嗱有好多考古學家就話嗰度係啲 Inca 嗰度嗰啲人砌嘅，但係根據 Inca 自己嚟講唔係佢哋砌嘅，唔關佢事，佢哋唔知道邊個，佢哋話我哋嚟到嗰陣時已經係荒蕪咗啦，咁但係就係發覺好得意就係點樣咧？佢哋發覺有啲蛛絲馬跡，佢哋可以查到係原來嗰度咧。曾幾何時係水位去到嗰度，即係有啲類似碼頭咁嘅設施，咁就要諗下究竟幾時先曾幾何時個水位去到嗰度咧？就好多人懷疑就係上一個冰河時期，所謂嘅大水浸嗰陣時候，先至可以去到嗰個位，先至會有人特登起。你幻想下起個城市起喺13000尺高空，仲要有啲設施係可以俾你出海出湖，咁點解咧？係啦，好多呢啲唔同咁嘅遺留落嚟嘅嘢咯。咁唔單止話實際建築，其實仲有譬如話有一個好出名嘅地圖叫 Piri Reis Map。咁呢個地圖係邊度嚟咧？係一個航海圖嚟嘅。咁呢個航海圖就嚟自16世紀一個土耳其嘅海軍軍官佢畫嘅。咁但係佢就話佢唔係自己畫出嚟嘅，佢就係根據佢搜集嘅遠古，即係講緊幾千年，甚至喺埃及嚟嗰啲咁嘅航海圖抄出嚟嘅啫。咁呢個圖有咩特點咧？就係第一，喺16世紀嘅歐洲其實係未知道北美洲其實整面係點㗎，但係嗰幅圖係畫得出成個北美洲嘅形狀，邊度有山，邊度有啲乜嘢係畫得出嚟。嗰陣時根本都未有人去到。最特別嘅係佢畫埋南極出嚟。南極係唔知係19世紀人類先發覺南極呢個大陸嘅啫，佢畫埋出嚟。但係最得意嘅係佢畫嘅南極啦。嗱，今時今日大家睇南極睇紀錄片睇 Discovery Channel 都可能睇到好多企鵝好多冰咁樣，冇問題啦。咁但係嗰幅地圖畫嘅南極係有陸地，係有山，係有河。幾耐之前先有啊？係1萬多年前啦。佢哋計個時候就係要1萬多年前南極先至有啲地方係今時今日個冰係未蓋過，而佢嘅準確度係得以證實嘅。因為咧喺50年代，美國曾經派過一啲人去南極去進行呢個探險啦。咁佢哋係用啲嗰啲超聲波嗰啲 sonar equipment 去到穿過啲冰層去量度下面嘅陸地嘅形狀係乜嘢，而佢量度到出嚟嘅形狀係同嗰幅地圖一模一樣。咁邊度有？即係現今你唔好話幾百年前啦，你現今你冇嗰啲設備你都做唔到。咁所以呢啲好多就話俾，其實係咪人類嘅文明係比我哋遠遠想象中之內咧？我自己就相信係嘅，不過咧因為今日時間關係，下個星期我哋繼續探討呢一個問題。細佬死嗰日啱啱係佢嘅5歲生日，當時爸爸媽媽都唔喺屋企，因為佢哋出咗去為細佬挑選一個最靚嘅生日蛋糕。當時只有7歲嘅姐姐同佢一齊喺屋企，佢哋住13樓㗎，唔知係咪真係13不祥啊？對於呢一件事，好多街坊都議論紛紛。細佬嘅媽咪大喊咗7日，喊到幾乎要入急症室。至於爸爸，亦都好痛心，好責怪自己點解當日冇留喺屋企。呢件事除咗悲傷之外，亦都彌漫住詭異嘅色彩。因為細佬只係一個5歲嘅小朋友，照計佢唔係咁易爬到上去，仲跌埋落街。件事發生之後，姐姐一直都好驚，佢不停咁喊。當爸爸媽媽去安慰佢嘅時候，佢同爸爸媽媽講話，嗰日佢見到有個老婆婆將細佬拱咗落去。爸爸媽媽聽到之後都打咗個冷震，不過爸爸好快就恢復過嚟。佢話個女一定係亂講嘅，
屋企點會有個老婆婆走到出嚟呢？個女喊得更加厲害，佢話嗰個老婆婆係着住一件黑色袍，個樣就好似屋企神台上面嘅一張相，神台上面得一個女人啫嘛，咪就係小朋友嘅嫲嫲。個女講完之後，雖然佢哋兩公婆好驚，但係爸爸絕對唔信佢阿媽會做出啲咁樣嘅事，況且佢一直都唔相信有鬼神之說，佢覺得只係個女受驚，所以亂噏啫。之後佢哋揾咗一位法師到佢哋屋企做法事，招魂嘅時候銅鈴好有規律咁響，好似喺度安撫亡者嘅靈魂。法師一路嗌住細佬個名，叫佢翻屋企啦，翻屋企啦。爸爸媽媽一直咁喊，佢哋就跟喺法師後面叫住弟弟個名。法師念念有詞，喺客廳裏面揮舞佢木劍，女就一直坐喺梳化度，用手掩住對眼。爸爸媽媽以為佢為住細佬嘅死感到難過，點知原來佢係驚。佢用好恐懼嘅聲音同爸爸媽媽講，佢見到嫲嫲就喺法師後面。個法師聽到之後驚到跳咗上張台上面，仲不停問喺邊度，喺邊度。佢不停亂耍手上木劍，一不小心仲喺台上面跌咗落地受傷。將法師送咗去醫院之後，呢件事好似不了了之，而個女亦都好似慢慢回復正常，所以佢爸爸媽媽更加覺得佢係因為受驚過度，所以出現幻覺。但係其實喺件事發生之後，個女喺返學嘅時候都繼續用呢一個手法去嚇身邊嘅同學。佢同所有人講，佢係有陰陽眼嘅。佢越嚟越覺得呢一個遊戲好好玩，直至到班上面有一個新嘅插班生入到嚟，呢個小女孩都用同樣嘅方法嚟嚇佢。果然好奏效，呢個男孩子不停咁樣避開佢，但係佢嘅表現比其他同學更加驚恐。其實事情傳開之後，大部分嘅人都知道呢一個細路女只係講大話。點解呢一個男孩子會驚得咁厲害？直至有一日，有一個高年班嘅哥哥同呢一個小男孩講話，其實嗰個女仔係講大話㗎咋，你唔使咁驚佢㗎，你唔使理佢㗎。呢一個小男孩終於講出真相，原來有陰陽眼嗰個係佢。佢之所以咁驚呢個女同學，係因為佢一直都見到有一個小弟弟跟住呢個女仔，不斷同佢講，姐姐，點解你要推我落去？殯儀業從來都好有神秘色彩，當中有好多唔同嘅傳聞，亦都有好多禁忌。殯儀館不嬲俾人嘅感覺都係陰氣好重，無論場內場外都傳聞係亡靈流連嘅熱點。香港大多數嘅殯儀館都係建於民居附近，於是嗰啲地區不時都會流傳住繪形繪聲嘅鬧鬼傳聞。就算喺殯儀館拆卸之後重建，新嘅建築物仍然不時傳出靈異事件。除咗當中最著名嘅東城戲院前身係殯儀館之外，港島區其實仲有另外一度都係殯儀館嘅前身，喺拆卸之後仍然有傳係靈氣逼人。灣仔道同軒尼詩道一帶係繁盛嘅商業同住宅區，但係喺呢一個寸金尺土嘅黃金地段中，竟然有一個籃球場夾喺高樓大廈之中。呢個城市規劃有冇背後嘅原因，冇人知道，但係個球場反而成為咗街道上面嘅一大特色。原來呢個籃球場旁邊嘅位置，昔日就係香港第一間殯儀館嘅所在地。嗰間殯儀館喺30年代啟業，一代巨星林黛當時都係喺嗰度舉殯。殯儀館雖然喺60年代遷往北角，但係附近嘅居民偶爾仍然會喺夜間見到鬼影蹤蹤，甚至話聽到鬼喊嘅聲。到咗70年代興建地鐵嘅工程完成之後，佢先改建成為而家嘅籃球場。而籃球場旁邊貫通灣仔道同軒尼詩道嘅樓梯級，
就係當年通往殯儀館側門嘅小巷。有一個傳聞係咁嘅，由廣州嚟嘅李生喺幾年前第一次去香港公幹嘅時候，入住咗灣仔嘅某間酒店。當佢去到嘅時候，已經係深夜。佢休息一陣之後，由於感到有啲肚餓，於是就想揾個人陪佢食宵夜。佢即刻諗起喺香港佢嘅生意伙伴黃生，於是就打電話邀請對方一齊食嘢。後來佢哋更加約定1個鐘頭之後喺酒店嘅大堂會合。由於時間尚早，李生就到街上面周圍行下。當佢由大街走到灣仔道嘅時候，發現接近凌晨1點，竟然仲有好多人聚集喺嗰度。正當佢想回程嘅時候，忽然佢又被樓梯附近嘅人聲所吸引。當佢從樓梯旁邊嘅位置往下望嘅時候，見到嗰度嘅空地燈火通明，原來係一個露天嘅食檔，嗰度坐滿咗食客，氣氛都好熱鬧。於是佢好奇咁沿住樓梯往下面走，心諗睇下香港地道嘅夜市特色都唔錯。呢個時候佢發現食檔原來係位於一道鐵絲網之內。呢個時候食檔嘅人都見到佢，但係佢哋竟然全部都揮手示意叫李生入去一齊食。當佢好懷疑之際，佢電話響起，原來係黃生。黃生話已經喺酒店大堂等咗好耐，問佢去咗邊。李生就同佢講，我喺酒店附近嘅大排檔，不如你都過嚟食嘢。黃生話酒店附近嘅大排檔，李生就話喺酒店轉右出嚟，行過少少再落樓梯嗰度咯。黃生聽完之後更加係摸不着頭腦，叫佢即刻返酒店大堂再講。當佢哋會合之後，本身住喺灣仔嘅黃生堅持附近係冇大排檔。李生就話自己親眼睇到嘅，點可能唔存在？於是黃生好唔忿氣咁要求李生帶佢去一次。當李生再一次去到灣仔道嗰條樓梯嘅時候，只係見到嗰度一片寂靜，鐵絲網裏面更加係漆黑一片。原來呢個地方根本係個籃球場。之前見到嘅熱鬧畫面，一時間就已經冇晒。黃生話都話冇大排檔噶啦，你係都唔信我，呢度晚晚都係鎖住，邊人入到去呢？李生當堂手心冒汗，究竟佢係行錯咗路去另一度，定係頭先入咗一個唔知邊度嘅空間呢？講到殯儀業，其實好多工作人員都有遇過一啲靈異嘅經歷。每一個道堂或者殯儀公司都會有隔層式嘅臨時骨灰位，去安放亡者嘅遺照同埋骨灰。呢度就係亡者嘅家，你可以視佢為佢哋嘅酒店，或者等待新居裝修妥當前嘅度假屋。咁喺呢一個空間係咪真係住咗佢哋嘅靈魂呢？所發生過嘅事，其他人又知道幾多呢？到靈位前拜祭嘅人，行為自然會檢點啲，而當拜祭完畢，當然係離開啦。但係對於一啲殯儀嘅從業員嚟講，佢哋剛剛相反，佢哋每日都係對住一眾先人食飯，就連瞓晏覺有時都會瞓喺佢哋身邊。有一位殯儀從業員話，有一次佢嘅好姊妹過身，佢嘅家人就邀請佢道堂師傅做法事。呢個先人生前好中意打扮，亦都買咗好多靚衫，佢嘅家人就將部分嘅衫送過去，等佢哋可以化俾佢。其中有一套衫，呢一位殯儀從業員都好中意，佢竟然冇化咗佢，而攞咗翻屋企。起初佢認為大家係一場好姊妹，個姊妹已經唔喺人世，留低一套衫做紀念應該冇問題啊。但係估唔到，原來不問自取喺陰界都係唔容許，一定要物歸原主。佢話每當佢喺道堂瞓晏覺嘅時候，總係夢到佢好姊妹同佢講，叫佢俾翻套衫佢。因為佢哋係好朋友，所以呢位殯儀從業員都唔係好驚。但喺夢中佢講唔到嘢。不過呢一個夢又確實係發咗好幾次。有一次佢瞓晏覺嘅時候，呢個好姊妹又再次出現喺佢夢裏面，都係講同一番話。佢醒咗之後就去好姊妹嘅靈位前面上香，同佢講，你係咪要攞翻我冇燒俾你嗰件衫啊？好啦，我聽日就燒俾你。當佢化咗呢一套衫之後，就再冇夢見呢個好姊妹。呢件事對佢嚟講係好深刻，但係佢嘅經歷絕對唔止咁少。
佢話曾經有一次有兩姊妹去到佢嘅道堂，呢兩姊妹唔係嚟拜祭，而係嚟揾人。佢哋話係要嚟揾一個已經死咗好多年嘅中年漢。原來呢兩姊妹喺連續幾個星期都夢見佢哋死咗嘅大家姐喺呢一個道堂上面同另外一個男人坐埋一齊。起初佢哋大家姐喺夢裏面冇交代啲咩，只係話見到佢哋坐喺道堂嘅一角。過咗一段時間，夢中嘅大家姐開口同佢哋講嘢，話佢想結婚，而呢一個就係佢哋嘅姐夫，叫佢哋按照地址去揾姐夫，同家人交代。呢一對姊妹去到道堂，即刻大吃一驚。當佢哋行近遺照嘅時候，指住其中一個嘅相中人話：呢個就係夢中見到個姐夫。跟住佢哋就叫呢位殯儀從業員幫佢哋聯絡佢嘅家人舉行冥婚。結果呢對新人就喺佢哋嘅道堂結成夫妻，仲將佢哋大家姐嘅靈位放喺呢一個姐夫嘅身邊。其實從事殯儀業嘅人遇到呢一類經歷一啲都唔出奇，佢哋所服務嘅客人就係亡者。所以呢位殯儀從業員，佢話佢每日返到公司嘅第一件工作都係為亡者上香，同埋同佢哋講聲早晨。講到殯儀館呢，咁我相信大部分嘅朋友都有去過啦。以前呢，即係一啲比較喺香港傳統少少嘅殯儀館呢，我自己覺得比較驚啲嘅，因為裏面嘅燈光啦，即係佢哋好多白嘅光管啦，同埋始終係舊少少。咁我發現而家好多新式嘅呢，其實個感覺係冇咁陰森嘅。除咗佢有啲黃燈之外呢，譬如佢哋地板呢用咗木地板，好新嘅，即係唔係好似以前嗰啲好污糟啊，又或者一格格啊咁樣呢。嗰種感覺咧，其實舒服啲嘅。我冇去過舊嗰啲，你冇去過舊式嘅咩？冇啊冇。但係其實最傳統，譬如紅磡嗰啲都係算係舊式啦。哦，係啦，咁嗰啲係比較舊式嘅。我唔知你有冇去過一啲新式啲嘅，即係比較新起啲嘅。咁其實個感覺咧係似教堂多啲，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冇咁驚嘅。咁但係分享翻話去傳統殯儀館咧，我最驚就係要去洗手間。咁有一年我係喺嗰度咧，因為都要逗留好耐啦，終於都忍唔到，一定要去洗手間啦。咁啊叫我家姐陪我去。我最驚嘅地方，你入到嗰個洗手間，我唔知係咪有特別嘅原因。嗰塊鏡唔係鏡嚟嘅，就好似一塊星板咁樣嘅嘢，望到裏面嘅自己係好朦噶。咁我當時我覺得好驚，即係我覺得一係不如淨冇啦。點解要整塊咁樣嘅嘢喺呢一度？又唔係真係塊鏡咧，咁感覺都幾心寒。但係好彩 touch wood 就冇咩事發生。但係你咧都有一個即係去殯儀館嘅經歷㗎。其實咧呢一個咧就唔係我自己嘅經歷嚟嘅，係我聽翻嚟嘅。咁咧嗰陣時咧有一個呢個人咧，佢就係唔信鬼神之說嘅。咁佢咧就去試過一次咧，就跟佢媽媽咧去一個親戚嘅喪禮。咁喺呢個親戚嘅喪禮裏邊咧，佢哋有一個環節就叫做破地獄嘅。咁佢就喺呢個環節裏邊咧，佢見到熄黑晒燈之後咧，坐嘅位咧有好多唔同唔係人嘅坐咗喺度睇緊呢一個好似睇 show 咁樣。咁自從嗰次之後咧，佢就開始相信有呢個世界除咗人之外，仲有第二樣嘢。咁佢咧自己就係一個好貪靚嘅人嚟嘅。咁佢成日就係諗，如果我走嘅時候，我要走得靚啦。咁所以咧，佢就去過唔同嘅地方度咧，睇嗰啲靈堂嗰啲相啊。哇！佢好大膽啊，走去睇。佢覺得如果我第時走嘅時候，嗰幅大頭相咧，一定要靚。於是佢就翻屋企就執靚自己一幅好中意嘅相，就同佢家姐講：佢如果有一日我走咧，你就用呢一幅相啦。無論幾老都好，係啦，都係用翻嗰幅相。咁過咗都好幾年啦，咁佢走咗，真係。但係佢佢真係後生走咗。係啦，咁但係走嘅時候咧，就係車禍走噶。咁呢個人嘅家姐咧就聽到佢咁講咧，佢好記得呢件事咧，就用翻佢嗰幅相。不過咧就同佢做化妝，即係佢喺殯儀館咧，佢會同佢化妝噶嘛。
咁化唔翻嗰幅相嘅咁靚嘅樣啦。咁咧就喺出殯之前嘅嗰一晚咧，佢家姐發咗個夢。佢就嚟同佢家姐講話，點解我個樣唔可以嗰幅相咁樣？點解？我唔要。咁佢家姐扎醒咗。第二日佢成家人商量過之後咧，就唔俾人瞻仰遺容。淨係即係放嗰幅相就算啦。咁我諗可能解釋到咧，點解有啲時候咧殯儀館咧係唔安排瞻仰遺容呢一個環節啊？就係咁樣啦，即係都有機會係我哋每一個其實都係想用一個靚樣見人噶嘛。係啊。咁我頭先話到一個你嘅經歷咧，就係講緊你去錯殯儀館呢一個，其實都幾驚，我覺得，即係你當時應該係好驚。我其實咧就嗰次咧 ，suppose 咧我係去紅磡，紅磡有3個殯儀館啦，係啦，3個殯儀館，我就去中間嗰個嘅，應該。但係你就去咗其中一個側邊嘅。我唔知點解啦，我就走咗上去，咁我就打電話同我表姐講話，係咪3樓嘅一出呢門嘅第一個咁樣？咁我就其實喺樓下咧，我就撳 lift 嘅時候，個 lift 咧唔開門，哇，好驚啫！咁我就話冇理由噶，咁於是係咪唔得咧？再撳多幾次唔得，我就索性咧就喺側邊嗰度咧行樓梯上去。哇，你都好大膽啫！其實我跑住上去，我好驚。咁跟住咧，上到去嘅時候咧，我發現係乜都冇嘅。嗰層。咁我就即刻打電話俾我表姐，我到咗咯，但係點解唔見你哋喺度噶？咁講。咁我表姐話：你去咗邊啊？我哋喺邊間？我話係3樓第一間嘛。咁後尾經過一輪之後咧，我其實一路趕住電話，已經知道唔喺嗰度啦，就衝翻落樓下。咁我就樓下就撞到一位老人家，咁我就問佢呢度係咪咩啊？咁佢話唔係呢度啊，隔離嗰個先至係啊，你嚟錯咗啦。咁講擰轉頭，佢就唔見咗啦。咁究竟係咪有人指示我？其實我唔應該去嗰度咧。究竟 lift 門打唔開？究竟係咪都有相關嘅原因呢？就係話俾你聽，你去錯咗。冇錯，雖然你有機會係嗰老人家行得好快咁樣，都其實嗰度冇乜人噶。係啊，所以唔知佢喺邊度走咗啦。究竟係咁？你講到殯儀館呢樣嘢呢，我又睇過一個資料，但係講緊海底，好似一個殯儀館咁樣嘅地方。咁佢話就係發生喺1980年嘅，咁就喺挪威一個半島上面啦，佢哋就進行緊一個幾高難度嘅懸崖跳水比賽，因為嗰方面嗰邊係有啲咁樣嘅比賽嘅。咁嗰個半島呢就三面環海，咁另外一邊就係山嚟嘅，咁亦都有好多人呢去睇呢一個比賽㗎。咁啊坐咗喺度啦，有啲就喺遊艇上面呢就等個比賽開始。咁有30個跳水嘅運動員嘅，佢哋咧就一齊咧即係跳落去嗰一度啦。咁就見到咧即係浪花四濺啦，係咪先咁高跳落去？咁全部入晒海度，咁大家都喺度等住佢哋即係浮翻上嚟啦。咁你都知會插入水底噶嘛，然後再浮翻上嚟。點知過咗成個鐘都見唔到有任何人係露出水面嘅，咁梗係慌晒啦，個個都。咁啲運動員嘅家人個個都係現場喊晒。咁之後咧就嗰個組織啦，派出一啲人呢，就去揾啲運動員嘅，就派咗隻救生艇。咁但係幾個鐘頭之後呢，呢一啲運動員呢都係冇音訊嘅。咁到第二日啦，就有一個經驗好豐富嘅潛水員，就帶埋安全繩啦，同埋佢嘅器材啦，就落到去。咁啊，當佢落到去5米嘅時候呢，就有一啲好大嘅力量啊，將佢個裝置咧全部拖晒落水底啊！咁之後咧就係話另外一啲嘅救援潛艇咧，再去到現場，但係全部落到去嘅人咧都唔見晒，即係都冇人翻到上嚟嘅。咁之後咧就真係好無奈啦，同埋都好傷心啦。咁就叫美國咧派一艘海底嘅調查船嚟調查呢一件事嘅。咁呢一隻船咧就比較先進啲嘅。咁亦都有一個海洋嘅地質學家呢，係跟住去一齊做呢一個調查嘅工作嘅。咁佢哋去到現場之後呢，佢就即刻即係落水啦，亦都有一個電視嘅監視器嘅，一路都搜索住個海底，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嘅。咁點知呢，真係俾佢發現到呢，喺離開嘅船唔遠嘅地方呢，有一啲好強大嘅水流啊。咁如果唔係即時發現到呢，
佢哋都會潛埋落去嘅。咁於是咧，佢哋就冇被沖走，因為佢哋一早探測到嘛，咁就冇落到去啦。咁佢一路咧就用嗰個嘅即係頭先我話嗰個攝錄器咧，就一路影住啦。咁就見到海底咧真係有30個運動員，亦都有2個嘅潛水員嘅屍體，同埋之前嗰架潛艇。但係最恐怖嗰樣嘢係，佢除咗發現呢啲之外咧，佢仲發現到好多具腳上面掛咗鐵鏈嘅屍體。吓？點解？唔係呢班人嚟噶？係咯，係啦，就係發現咗呢一啲屍體，就好似木乃伊咁樣，係豎晒喺度，喺個海底嗰度。咁佢自己都好唔相信自己見到嘅嘢，但係喺呢個監視器裏面呢，係證實到噶，而亦都錄到呢一啲咁恐怖嘅景象嘅。咁當時俾佢哋嘅感覺呢，呢一個就好似一個海底嘅殯儀館咁樣。但係都唔知道究竟點解會變成咁。但係當然有一啲說法呢，就係話係海洋嘅暖流同埋寒流嘅一個交匯處嚟嘅嗰度。咁所以有2股唔同嘅海流呢，佢哋一齊相遇呢，就一齊擠壓啊，形成咗一個好大嘅漩渦，所以有咁多嘢咧捲入去。咁但係點解會有咁多係有鐵鏈嘅屍體咧？佢哋懷疑可能嗰度以前咧係個監獄嚟嘅。但係唔知幾時啊？呢個荒廢嘅監獄咧就去咗海底嗰度，唔知係幾多年前，亦都唔知係咪我哋所講遠古文明定係幾時。咁但係嗰個畫面係幾恐怖下咯，我想象到。係啊，嗱，咁呢個海底殯儀館係咪真係一個殯儀館，定係有其他更加神秘嘅原因呢？我哋唔知。下個星期呢，我哋就會喺恐怖熱線裏面呢講一個好重要嘅專題啦，因為7月嚟緊啦。咁其實唔需要等到7月14嘅，7月就已經係可以有好多怪事發生，而我哋自己其實都有啲經歷可以分享。當然，我好希望今年唔會有任何事發生啦，因為有師傅啊嘛。希望今年真係唔會。OK， 咁如果大家對於即係7月有啲乜嘢疑問啦，可以 email 俾我咧，或者你哋有咩經歷咧，都可以話俾我知嘅。咁下個禮拜恐怖熱線再見咯噃。拜拜，拜拜。